各位好，又係嘅時候，我哋今日咧就係、超級進化夢想 EX 高級擴充包嘅拆卡日。咁我哋今次係拆繁中版嘅，入版太貴啦，所以我哋今日帶咗有啲勁嘅卡嚟一齊嚟睇下可唔可以抽到快龍同埋超夢同埋比卡超都好中意嘅。咁呢彈咧就係、高級擴充包，就有10包啦。咁佢就每一包都會隨機收錄一張 EX 或者 Mega EX 嘅一隻寶可夢嘅。咁咧可以睇到啦，都好靚啊！今次整得就係呢個夢想 EX。咁我哋即刻嚟開箱。OK。我哋首先拆開咗個盒先，因為呢一彈咧係我超級之期待嘅，係超級之期待。OK， 哇！就咁啦，佢有10包嘅。OK， 所以我哋擺個盒擺喺邊好咧？我擺呢個喺呢度啦。OK， 擺住喺度先，有好卡就要換啊。咁就有10包嘅，希望就抽到好緊貴啦、快龍啦同埋超夢啦，都係超級之中意噴火龍啦。好啦，我哋即刻嚟鉸剪，開始。第一包我哋鉸剪先，睇下個毛毛卡係邊個？咦？土馬山啊！奇樹嘅大嘅電海燕，呢個係嗰啲對線搭檔都喺度嘅。哈克龍、炎帝、炎係卡普綿綿。咦？咁而家咧有呢啲MA。超級噴火龍 X， 哇！呢張係我其中一張最中意嘅 MA 啊！睇下有冇爆配啦陣間。但係 MA 已經係好好，即係其中一係最貴嗰張 MA 嚟嘅，可以咁講啦。OK， 我哋第一包仲有我最中意嗰張，希望有 SR 可以爆配。因為第日我可能都會買，因為呢一彈真係哇，仲期待個噴火龍啊！我而家覺得倉行係仲期待個噴火龍嘅，係真係。快少少啦，小魔靈、雪吞蟲。OK， 頭先有人啊，我哋繼續啊。迷幻 Q， 呢個係火箭隊。ER 係咩咧？哇！呢張係都 OK 接受嘅。OK，EX 就一定會有㗎啦。其實咧散包係幾好抽嘅呢啲。OK， 吞埋少少先。好，噴火龍你哋啊，加持。既然今次咧係有神包嘅，就係、好多張 MA 加張 SAR， 好似啊皮皮。睇下有冇機會中到坑立龍急凍鳥。呢啲係咩球先？SR 高級球，我哋嘅必寶嘅保底另一個都出埋嚟啦。先噴火龍一定要喺頭。OK， 就有張呢個新嘅 RR 嘅，就係超級麻麻
鰻魚，超靚嘅都係。OK， 第四唔知啊，第4包超毛。超音福、蛋蛋、桃大樂、熔岩蝸牛、白鴿絲、舊陣狗、皮皮，即係3張 bad free。OK， 下包第5包，希望有爆配啦。3張嘅，喂，雪妖女啊，新嘅 RR， 會點解會多咗一張嘅？即係2張。OK， 雪妖女咧其實係新 mega， 係即係 CA 新出嗰張 mega 嚟嘅，都係超靚。OK， 即係2張啦。蜻蜓、熔岩蟲、大嘴蛙、夢妖女、毛各樣。呢張傻鴨好 Q 喎 ，N 嘅索啦，黑。鳳凰、竹蘭嘅競技場啦，圓圓珠，呢張好靚，咩嚟㗎？SAO！Oh my god！ 真係爆配！睇下咩屬性，好緊張。惡屬性。哇！呢張 SAO， 哇！爆配啊 ！Oh my god！ 真爆配！嗱，佢精神寶帶係 MA 爆配 SAR， 超級呢個頭乜頭巾雲雲，呢張係我好中意㗎呢張，哇！好彩冇出嗰啲咩雪妖女嗰啲啊，一盒竟然有中意啊！哇！竟然有 SL， 咁即係我哋而家唔需要求咩緊鬼啦，我哋有 SL 得㗎啦。同埋頭先 sorry 啊 ，miss 咗佢，等啊，入個卡圖先，太興奮啦！ SAR 都出到，真係 SAR 都出到，估唔到啊！真係估唔到。皮克，呢個就係頭先嗰個進化嚟㗎啦，大家睇到未？光豆仔，嫲嫲，呢個係月石，屠龍不吉斯。最後2包。有冇神包嘅機會咧？好難有神包，真係我見人哋抽咧，係簡直係好難有。駱駝帽，哇！呢張新嘅，呢張好靚。古月鳥、古劍豹、黑夜、黑龍。呢個係七切腹。即係我哋仲有1隻 AR 喺入邊 ，last AR 定係神包咧 ？AR 神包 ，AR 神包邊一個咧？神包應該冇可能，我覺得。即係冇啊，即係 AR 啦。係邊個咧？咩嚟㗎？死啦！唔知乜嚟添。
係巧木瑤、倉炎印鬼。好，我哋而家統計一下成績先，成績係相當之好啊！我可以咁講。OK， 我陣啊，整理翻好先。OK， 我哋今次嘅刷卡咧，分別有一張 AR、一張 AR、一張 AR、高級球 SR、噴火龍 MA、SAR 超級頭巾運運，哇！好靚啊呢張，所以我哋今日嘅戰績係 very perfect des。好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繼續抽卡咧 please click the like button 同 subscribe。有機會我會繼續刷盒，唔知啊，但係我阿爸可能都想刷啊，同埋我都可能會買下幾包嘅，即係散包都中意。咁好啦，如果大家真係想再睇咧，就一定要 click the like button 同 subscribe， 真係需要。所以我哋俾少少動力我繼續抽卡，我哋下次再見，拜拜 ！Happy ending，Happy ending。首先呢一張咧就係100蚊嘅，因為打爹啦。呢一張咧 SL 咧就冇咁勁，同埋我嘅噴火龍就有350蚊。多謝大家。